嗱，呢度管公市場啦嚇，呢度啊經常買餸喺呢度嚟啊。成個市場都黑掹掹啊！今日幾同上兩日啊，哇！不得了啊！上兩日啊，一身血啊！睇下先，買鮑魚，買咩啊？想食咩啊？有龍蝦喎啦！唔係啊，我睇睇先咋。佢個福頭魚係咪福頭魚啊？福頭魚咁大條啊！哇！咁大條塔沙嘅，嗰個幾錢斤？呢個塔沙85蚊斤啊！謙水嘅喎係嘛？係啊，嗰啲可以。謙水塔沙喎。啲淡水啲冇咁大條啊，細條啊。啲河嗰啲啊，北江河嗰啲好細條啊。好，整條嘅。今日食蝦底，咪跳跳蛙啦，跳跳蛙重啲嘅。啊，得，得啲嘅。呢個冇嘅呢個，冇啊！幾錢斤？冇食我唔收錢。幾錢斤啊？就係呢隻花女唔係好味嘅，我嗰度冇啊。我都唔知你識唔識。你戇鳩我唔識嘢。唔識嘅。有呢個大花俾你。嗰個。係啊。休息收看90元。90啊。係多謝我。呢錢。90蚊啊！啲我咁咪唔90蚊啊！真係你先啊！真係老豆，今晚食乜餸啊？嗱，整隻蟹底先，得未啊？隻蟹底。嗰啲點幾斤啊？15啊，老闆。啊，咁咪唔係貴喎，55嘅。好，搞掂。窿脷，窿邊啊食窿脷，生嘢冇。好。幾錢啊？買條啲嘢。啊，100幾蚊啊！咁貴嘅。係啊，窿邊就食窿脷啊嘛。啊。喂，老闆。今晚點咩好嘢食啊？都跟住嚟抖音嘅喎。嗱，今年窿面就食窿脷，冇講係啊，嗰度窿，哇咁大啲窿脷啦，嚟，拎球鏈啊，你大家一人嚟球，你要求細球嘅，唔要咁多，聽日先，唔係咁好。我今日咩啲麻包先？啊，整咩啊？今日阿龍整咩啊？啊咁話俾你知住，40係嘛？係咁啊，生嘢弄啊，啊，3嚿水啫啦，窿嚟呢100幾蚊。啊到90。阿啲咁多花攞個90蚊，佢過嚟幾萬嘅。都有3嚿水咯喎！嗰啲伙食費都冇咁搣嘅啫噃。我嗰個有地藏啊嘛，地藏啊慢慢搣出嚟咯。嗱，呢啲雞檔都冇開，雞婆。老豆都東羅新禧休息1日啊！誒，新年好啊，菜鋪。今日啲菜貴唔貴啊？啊，都係你啲嘅年，扯為你啲嘅年，14蚊啊，15蚊啊，個執蚊鬆喎。自收款15元。多謝。好，生嘢弄啊！啊，健康，OK，多謝。哎呀，可樂啊，咪要啲凍嘅喎。凍都好飲㗎，一定要凍嘅。過俾錢。好啤，你拎啦，又辣又唔辣啊！幾錢啊？2罐可樂。我攞又話飲凍嘅，唔凍邊好飲咧？一定要呢種包裝嘅先好飲，瘦嗰種都唔好飲。係啊，呢種嘅罐裝啊嘛。我係呢個30幾年嘅飲可樂嘅專業戶，非常之專業。餸啊買晒啦，今日市場啊，屌叮叮當當有大塔沙、窿脷、歐肉、花女啊，翻煮飯啊，食幾餐啊喺出邊，下次種咗飯我自己煮就好。